嗱，而家咧今日咧就試一試左邊呢隻咧就叫做 ceramic coating pan， 右邊呢隻咧就係以前最普通嗰個煎鑊嚟嘅啫。咁你有啲咩唔同咧？嗱，而家你見到一個普通嘅 pan， 我哋喺冇加熱嘅情況之下咧，放啲冰落去。嗱，兩邊你見到放咗冰之後咧，呢個陶瓷呢個煎 pan 咧，你見到啦。好快咧，已經開始溶緊水出嚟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密度咧就比較高嘅，過咗一陣叫陶瓷面，仲有一個比較新嘅效果。咁而至於呢一舊呢隻鑊咧，都溶緊，但係咧你見到啦，佢嗰個效果係冇咁快脆嘅。嗱，你見到啦，而家我諗過咗大概1分鐘左右，你已經見到成個 pan 都已經係水嚟嘅。同一個時間咧，嗱你見到以前普通嘅 pan 咧，啲水依然係咁多嘅，依然冇多到嘅。嗱，見到差唔多已經溶晒啦。咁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咧可以俾啲家庭主婦啦，佢哋方便佢哋將啲要解凍嘅產品嚟細細件嘅豬扒啊、雞翼啊咁樣咧，就可以放喺度解凍嘅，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嘅。你見唔見到兩邊？呢邊啲冰咧依然都係好多喺度，仲要黐埋一嚿嘅，而家係。咁咧大概過咗1分40秒啦，咁已經差唔多溶剩1/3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兩個唔同嘅效果分別啦。